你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洪師傅。今日有啲把聲有啲文文地，不過都要拍，因為都係要分享俾大家睇。好，呢度做咗個獅子櫃，獅子櫃有個條子而家襯翻個門色，呢兩個有個牽引性。咁呢度有個櫃啦，呢個可以擺公仔或者擺零食都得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可以擺雜物嘅，亦都可以擺高嘅雜物。譬如如果高嘅雜物就將啲層板擺翻落下邊啦，放翻落去下邊。上面亦都係一個大嘅雜物櫃。咁呢邊入嚟咧就做翻個圓角啦，唔好成日好似戒手戒腳咁啊！呢個鞋櫃、七字櫃、鞋櫃、雪櫃擺埋邊，仲可以擺架層板落嚟擺下啲雜物嘅，咩保鮮袋啊、保溫瓶啊，或者嗰啲保溫盒啊嗰啲可以都係擺喺度咁。咁呢個個櫃桶仔，咁呢度下邊就鞋櫃嚟嘅。咁我哋入廁所睇下，哎呀，廁所未做 ，P D 門都係我失敗，訂遲咗，不過唔緊要，好快就嚟嘅。好，呢個做咗個巨無霸，大型嘅，我哋最中意呢啲巨無霸，因為佢本身個位其實用嚟都多餘嘅，其實呢隻同埋個紀念鏡，覺得好似人哋演唱會咁紀念台一樣。呢度有個就可以擺下啲牙膏啊、化妝品啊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半圓形嘅湯。咁有咩好咧？佢非常之慳位，因為有角縮咗入去，佢慳位好多。因為入邊沖涼亦都可以揮灑自如。廚房就而家呢個位置做咗個鑽石形，整啲櫃桶咁喺度啦。咁呢個櫃桶咧就要留意翻啦。其實好多時咧要縮翻少少嘅，如果唔係湯門會撞湯櫃桶嘅時候會撞到隻門嘅。做嘅時候，咁呢部咧就油煙機未裝嘅，啱啱喺我後邊。咁聽日就會裝噶啦，裝咗上去之後咧就係平櫃嘅，就唔係嵌入式嚟嘅呢個。咁呢邊係電熱水爐啦，呢邊係擺洗衣機啦。呢間係屬於房間，主人房間。咁呢邊咧就擺咗飾物，咁呢邊咧就擺咗啲雜物櫃啦，細嘅櫃桶啦，3節趟啦。咁啊，俾翻啲私隱度，啲地裁床嘅床。咁呢邊上面咧就係衣櫃嚟嘅，呢個就係衣櫃嚟嘅。咁呢兩邊都係呢個櫃桶啦，呢邊有個細嘅衣櫃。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分享俾大家，多謝。